好，第一題咧，佢係要揾 coordinate of A 啦。咁 A 咧就拉按呢一條線上面啦，2x 加 y 等於1。咁我哋點樣揾咧？我哋可以見到 A 嘅 y-intercept 咧係-1，x intercept 係唔知道，咁啊 x 啦寫低先。點解知道係-1咧？因為睇翻佢條 y-axis 上面咧，佢上面已經俾咗你-1呢個資訊㗎啦。咁我哋知道 A 嘅 intercept 就塞落去佢俾嘅呢一條式度啦，因為佢係拉按呢一條線上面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做嘅嘢咧就係 2x， 咁我哋知道 A 嘅 y-intercept 係-1啦，所以咧將 y 塞落去做-1等於1。咁我哋就可以計下究竟 x 係等於幾多啦。咁咧1加1，咁啊 2x 等於2，x 等於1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知道咧，原來 A 嘅 coordinate 咧係1-1。咁所以正確答案咧就係 D 啦。